車。開啦開啦。冇整，請保持安靜多隻立裝。而家同冇晒啦，終於。請保持安靜多隻立裝。請保持安靜啊！請各位配合。驚冇其他人冇上車。我有牌喎，有啊。唔牌？有牌啊。垃圾。去到總站先再影啦。好啊。哇！你喺我後邊有熱喎。OK OK。冇咩冇啊？而家後邊冇。喂冇啊，淨係去上車我得。誒屌！記得開計時。記得開計時。喂，頭先魚蛋頭佢中指啊，係對住我哋呢部車。頭先係啊，即係，哎呀，我冇影到添。啊，望下下。誒 Jaden Liu 上咗車喎。嚇？係啊，啱啱佢報料，佢都去咗啊。Jaden Liu 上咗車喎。好似係話，定係佢根本就冇上車。佢影過上年。哇！下層有成七部機喎。幾多？Jaden Liu 有下層有七部機。Jaden Liu 有冇上嚟？佢都入，佢都上場喎。Jaden Liu。上場有幾多機啊？下層有七部機，呢度有。如果忍住隻樓下，你會唔會啊？9部。冇啊，19啊。哇！你會唔會留？如果一隻樓下，你會唔會20部係幾啊？咩20部啊？17啊！哇！咁哇！首先，歡迎停搞掂。歡迎停搞掂。歡迎乘搭城巴公司777 S 紅班車將由你呢個係九巴的響號。係咯，都話佢嗰啲話有啲心話要走直啊。歡迎乘搭城巴73 S 路線。馬坑海人公路，將來去翻。Big Bus 喎。哇！執笠佢就。係啊，車村路線嚟㗎。係咪整閘啊？未，我哋都未搬過站。哇！有冇動物園啊？冇啊，零星啊，大佬，我哋呢度仲勁啊！哇，咁多新巴出 top 呢度嘅。有幾得471同埋咩啊？記唔記得呢部啊？仲有950。喂，記唔記得佢啊？邊個？記唔記得呢部嘢？我記得。睇車胎。水塘位。係啊，係佢啊！見唔見到啊？爆胎嗰部啊！哦，佢停咗喺度。係啊。一時有乘巴77。最終點想死咩？喂，哈神，喂，頭先魚蛋頭佢我想問咧，喂，想死啊！喂，有冇人啱啱下層啊？喂，啱啱係咁樣嘅一沓啊！抵佢死，正添。嗰啲咁樣抵死。哇！咁你落咩啊？冷靜。咁乜嘢啊？咁咩嘢啊？咁嘢都咩4塊？咩啊？我喺佢後面。關我咩事啊？你坐後邊啦。你再同我叫司機擺街。大街。好，我坐後面啊，後面啊真係。第6間，我係提前坐呢間同事。我最後得唔嘅？得我喺度。
次。請小心看管你嘅私人財物，並緊記你車匙攜帶你嘅隨身物品。哇！上面好重啊！係咪今年定啲啊？今日好正，整到上嚟。係啊，成班都做晒措施啊，驚人嚟一次啊！咁你好似整到上嚟。係啊，嗰條標可以出到街嘛？咁就得，但係要去到中央咩啊？車處工業區，點解佢唔停？撳住唔到啊！我索性呢度拆到旅遊線算數啊！同我想做齋一個一樣，上車冇力，一模一樣。嗱又冇力啦，準備聽嗰次轉數聲，好平淡。嗱，呢個位，哇！我哋嗱喺對。呢批車係唔可以行嘅咯，呢批車行呢啲線攞命。索性攞呢批車去行廿層啊嘛，行出全有一定壞，唔係好似未壞過，最多係咁響啫，冇車。個司機可以直接鏟落去嘅喎，你做乜停車咧？後邊都冇背軚嘅，你唔背軚就撞埋牆㗎啦。唯有我見到呢啲考車官嗰啲啊，好肥好。哇！你行即刻嚟。呢個咁叻點解做考生官咧？哇！係好多人喎，好似。呢啲唔係啊，呢啲搭6號6X 嗰啲嘢啊。唔係搭呢啲㗎？唔係。好進化。冇。應該好少啫。冇夢想。上年好塞車喎，上年呢個時間，慢慢講話。上年呢個時間好塞車喎。上年6月領啦，應該係上年端午節6月啊，今年5月啊，早咗啊，早咗1個月啊。同埋今日我哋都係4點半落車。明白。淺水灣海灘啊嘛。我知呢架車應該會做咩用7號喎。好。本條呢架7號過嚟㗎，來自7號嘅車。嗰日去971，有知？又上，有知？有機會做971，你唔俾佢翻廠，或者撕落去海麗咯，撕落去石排灣做一單行定落海麗，跳701咯，有知啊？自貴701嘛，有車嗰啲司機，咩啊7號嚟㗎呢架，呢個7仔咩7仔自貴嚟㗎應該。哇，好敷喎！很多時，很重要行入車尾，行入啲，鬆動啲，將
太大。那你是那边是吧？那边是吧？為免影響車長及其他乘客使用手提電話流動裝置時，請調校靜音模式，改成車廂環境寧靜、安靜以自己為客車門嗰啲乜嘢，於是就不能隨便用為免影響車長及行車乘客，使用手提電話或流動裝置時，請調校至靜音模式，保持車廂環境寧靜。謝謝合作。我哋都唔係站，你去咩手啊？我哋站東，我哋去咩手？前面有啲車啊！好啊！不如我建議呢條線咧拉落去啦，拉邊啊？拉落去銅鑼灣。啊？拉落去會展站都好啊，俾啲人做實公司。唔得，點解唔得嘅？又落銅鑼灣6X 線，係咯，仲有260咧，係喎，你當260死嘅。呢個落咗最盡站海洋公園站，最盡。最尾香水口都唔得。香水口你點掉頭啊？喺對面啊！係啦。呢次未開過，係啦，我而家揾水困難症啊！未開過，咁就係。我已經記得啦。你住邊啊？我34年咪得咯。
即係睇人生日會，睇人生。啱啱3個字落到嚟，接近3個字，咪接好彩。見過2次啦，生日會。唔係大家嗌咗大家做乜唔嗌？邊個？呢啲就喺隻樓下。唔係，等陣先，我再聽多個錄音先。喂，又電咗。我要充電喎手機。做咩咁嬲啊你？發燒。喂！冷靜冷靜。做咩啊？冷靜啲，冷靜啲。冷靜啲啊！我打車入去邊啊？你坐喺邊啊？好嘅。我陣間落車，我同佢隻抽。我落車同佢隻抽。第幾個站啊而家？一個咋？咩7個站嘅總共7個站㗎。而家第幾啊？第5。第5。兩個。跟住我中間收埋車就到。冇隻抽，冇隻抽。跌咗嗰幾個 message。4點半一班，就視乎需求加班。跟住冇需求。咩事啊？冇嘢嚇死，讓路啊！塞車啫，塞車啫。讓路喎，即係讓隔離線喎，真係。跌咗嗰幾個 message。哇！俾你文件正商咯，俾你文件正商。4107，我車。我成日見佢行到隻 A 嘅喎，唔係就翻入嘅咯。喺金鐘嘅。我成日見到佢行701，7唔係71，係你。多數行701。我淨係收咗成500咯，因為我連續2日見到佢行到隻 A，成日都見。我9日。我4067。呢個好似都有，呢個都有行到隻 A。我係4067，因為嗰日係 KTSP 上場嘅時候咧，我搭過。你搭到邊啊？邊度搭啊 ？KTSP 咯，去做 SP。我旺角，大家可以接受。但係你應該未夠我勁，我乜都齊啊！我齊啊！12咧？我唔係，我講緊我樓下啲特件啊。9150有冇去過？950嗰隻 A，放過。49咧？49單49啫嘛，我相信攞唔攞啫嘛，等佢攞。今朝出嚟。幾時叫咗495係94A啊？上啊！冇人督車咯，督翻咯。而家人搭咧？督過頭喎，大佬。嚇？陣間我樓下動物園啊，陣間。端午節多人到，啲沙灘多到黐線。係加10蚊嘅，如果我嘅就唔使錢。做咩？我聽日得閒。即係1點。邊個？唔有條咯。開張，跟住開張。所以我就飛的都兜上喎。邊個話20分鐘去到㗎？邊個話20分鐘去到㗎？我寫出嚟。個 ETA。個 ETA 啊 ！ETA 唔做，點解啊？冇數。我會嚟落貨啊！我會。
你個仔喺前邊啊，前邊。你個仔喺前邊啊。六的時65係行隧道。每人搭呢間嘅走啦。冇人落喎問題係。喺灣仔睇完 show，跟住冇嘢。咩啊？唔該同事嗰個。睇完 show 飛呢個。唔該同事，下一場。喂。啱咪喎？唔該同事，下一打咯。唔該同事，下一你咁樣咩？唔該同事，下一打咯。冇。喂，唔好撳鐘喎，司機。你落車啊？玩咗咩票？咩？哦，啱冇人。我又想。仲有一個。你仲未翻香港嘅？有冇人上？下一站黄河中心为海洋公园站。有冇人上？冇。即係星期一就入。呢個都靚㗎，把聲。應該係 CF 個波箱係㗎。3隻會唔算幾特別啊 OK 㗎，都得啦。大佬咁多次嚟講，唔係單隻 MMC，唔係 MMC 冇飛呢個喎，仲要聽翻全部嗰間，每次都喺腦度你想擴闊都難啊！點擴闊你教我啦？出邊就海，過唔過你教我啦？條路係移山而建㗎嘛，見唔見到啊？細聲啲，冇錯。大約5點到海公園。啱啊，加上唔使去㗎咁樣。5點到海公園，然後落銅鑼灣，一係落銅鑼灣，一係落中環。中環做咩？我依家先入去咯，我坐東涌線咯。嚇？入去東涌，然後食嘢，食完就識得撇啦，即刻衝入去。夠時間咁啊，可能就摁住 S1 先咯。夠時間就坐 S1 入去。今晚都係啊，嗰啲時間。問下你幾時翻咯？你問邊個？阿信亮，佢而家翻啦。佢而家翻。9150CDB。哦。頭先就係搭飛的嘅時候，見架車就中環。啊，中北落車？係啊。去總站啊！總站啊！全部總站。啊，邊個撳鐘啊？唔知下面啊。總站啊嘛。總站仲。波羅文舊頭喎。
呢度嗰邊係喎。係咩436？哇！我呢嗰短青葉就擺晒喺呢度。擺喺度。誒。正。一人一四三六。我而家同嗰陣借我雲一齊。我而家同嗰陣借我雲一齊。成幾一仔收佢講冇堅舊年嘅10月，我冇時間，我手頭剩咗一張，啱啱啲上成班啲。佢端午節服務嚟㗎，上年端午節我都冇去，所以我今唔係去咯，我去73咩事咯。喂，阿 Sam 72我哋啲咩啊77呢條路線有咩好影咁㗎嘛？仲喺度。到咯喎。嚇？有哇，嚟得唔得㗎？梗係有，得唔得㗎？輸咗有份，輸咗冇份。哦，林記，快啲諗咗。即係條片唔使出啦。唉，某人冧機。臨機即係條片唔要得啦。邊個？呢條片唔得啦。肥。等後面已經到達終點站。單下咩？差唔多喺後面打。打死把梁屌喺度嘅。多謝選擇紅花收費。We have arrived at the terminal. Please make sure all your personal belongings are with you. Thank you. 你先。逐個。你開咗個計時器嘅？逐個嚟。唔好去嚟。點解我開咗計時器？有晒。邊個啱啱借咗我㗎？我啱啱呢度先咗。唔好意思。